台車就拖咗翻嚟啦。琴日同佢仔細檢查咗一下，發覺無論係外觀但係內飾都有不少需要整備嘅地方。收架老車翻嚟嘅第一步就拆晒啲地氈同凳攞去洗，不過車主要求比較高，到時會換一對新嘅 Recaro。好咗嘅係呢台車嘅門板同啲暗件呢就冇穿冇爛，不過車主有自己嘅諗法，就諗住重新把佢包反皮。嗱，溫馨提示啦，老車翻新呢，反皮就千祈唔好包儀表台啊，唔係好撈嘅。如果你見到你台車嘅儀表台有穿有爛嘅，一咪就咪買呢台車，一咪就嗱揾個全新嘅儀表台啦。本來跟車有條大尾翼嘅，車主話唔啱佢 style， 禮手就抌咗啦。原車套燈成色都還可以，我哋攞去稍微翻新下就得啦。買貼膜車撕膜嗰時就好似開盲盒咁，你永遠唔知撕完之後下邊係乜。流嘢 T37就肯定唔符合車主嘅格調啦。車主喺台車嚟之前就已經俾咗錢訂咗套全新嘅 T37啦，期待佢上車啦。之後台車會行咩風格，個效果會點樣，就等到包圍到咗再同大家揭曉啦。